Hello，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今日要同你哋分享嘅故事叫做《暖暖的火鍋湯》，作者黃美慧，繪者林月彤，出版社小文房編輯室。喺一個落大雪嘅下午，小熊放學返屋企嘅時候，遇到幾隻衣着好單薄嘅動物啊！見到佢哋唔夠暖，心地善良嘅小熊就將身上嘅保暖衣物送咗俾遇到嘅動物，而動物們都各自送咗唔同嘅嘢俾小熊喎。到底佢哋送咗啲乜嘢呢？不如我哋一齊嚟聽下呢個故事啊！嗚呼，落雪啦！喺放學嘅時候，雪落得更加大啊！小熊戴住媽媽精心準備嘅冷帽、冷耳罩、頸巾、手套同埋雪靴，踏上返屋企嘅路程。經過鴨嫲嫲嘅屋企，小熊見到冇戴帽嘅鴨嫲嫲喺門口度行嚟行去啊！佢就好好奇咁問啦：鴨嫲嫲，落雪啦，你喺門口做乜嘢啊？鴨嫲嫲就話啦：哎呀，好凍啊，好凍啊！如果有冷帽，我個頭就唔會咁凍噶啦。小熊將自己嘅冷帽送咗俾鴨嫲嫲，佢就話啦：你戴住呢頂冷帽啦。多謝你啊，小熊，你啊真係一個乖孩子嚟噶。鴨嫲嫲喺自己嘅屋企拎咗一袋粟米送咗俾小熊啊！小熊拎住一袋粟米繼續行，賣豆腐嘅楊爺爺踩單車經過啊！佢個嘴入邊就一直喺度講：好凍啊，好凍啊！如果有手套，我隻手就唔會咁凍啦。小熊追咗上去，將手套送俾楊爺爺，就話啦：楊爺爺，你戴住對手套啦，你隻手就唔會咁凍噶啦。多謝你啊，小熊，你真係一個善良嘅孩子啊！楊爺爺回送咗一嚿好大嘅豆腐俾小熊啊！小熊孭住粟米同埋豆腐繼續行，途中佢遇到感冒嘅兔仔阿姨啊！佢唔單止眼睛紅，個鼻都紅咗啊，仲一直喺度咳添。好凍啊，好凍啊！如果有頸巾保護喉嚨，就唔會一直喺度咳啦。小熊將頸巾送咗俾佢啊！多謝你啊，小熊，你真係一個體貼嘅好孩子啊！兔仔阿姨送咗3條紅蘿蔔俾小熊做謝禮啊！就快返到屋企啦，小熊遇到貓媽媽同埋小花貓。小花貓一路行就一路喺度話啦：好凍啊，好凍啊！如果有耳罩，我隻耳仔就唔會咁凍啦。小熊將耳罩送咗俾小花貓啊！多謝小熊哥哥，多謝你啊，小熊，你真係一個好孩子啊！貓媽媽送咗一袋魚蛋俾小熊啊！返到屋企，小熊一入門口就嗌啦：好凍啊，好凍啊！如果有火鍋可以食，我就唔會咁凍噶啦。多謝你啊，小熊，你真係一個善解人意嘅好孩子啊！媽媽真係覺得好開心啊！媽媽知道小熊將身上面保暖嘅嘢全部送晒俾有需要嘅動物，熊媽媽就微微一笑咁話啦：有咗呢啲食材就可以煮火鍋噶啦，飲咗熱湯你就唔會咁凍啦。多謝媽媽。小熊喺度飲緊熱湯，熊媽媽又開始喺度織冷帽啦。小朋友，故事聽到呢一度，
你哋仲記唔記得小熊送咗啲乜嘢俾遇到嘅動物呢？冇錯啊，就係將佢嘅冷帽、手套、頸巾、冷耳罩都送咗出去啊！而受到佢幫助嘅小動物都送返粟米、豆腐、紅蘿蔔同埋魚蛋俾佢，等小熊都可以食到暖暖嘅火鍋湯。天氣雖然越嚟越凍，但係大家嘅心都感到越嚟越溫暖啦。